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真相館。上一條片呢，就講咗一張張潤騰嘅相啦，咁就都係一幅重嘅拼圖嚟嘅。咁今日呢，就想講另外一張相喎。呢張相似乎我覺得都係一張分量十足嘅拼圖嚟嘅，喺呢件事上面。咁其實我喺上一條片呢已經有講過提及過呢樣嘢㗎啦。咁我當時只係估下提及下㗎啫。咁今次呢，就再望望張相，只不過進一步證實係有呢樣嘢嘅啫。好啦，大家攞定個放大鏡出嚟先，一陣間可能有用嘅。咁呢樣嘢就係翁律師教嘅，因為翁律師呢查彭楚盈嗰單案呢，都係用放大鏡睇嗰啲信啊，跟住睇到啲證據先開始查到落去。好啦，咁暫時呢，我哋呢條片開始呢，我想講一個重要嘅證供先。係啦，咁佢證供呢個學生呢，就係鄭繼文。佢嘅證供可以喺第二段中間開始睇。佢就話呢，佢當日就冇受傷嘅。咁最初呢，就係沿自然教育徑同老師同學一齊步行啦。之後就轉入咗一條狹窄嘅登山小徑，即上相思林嗰條啦。咁佢話步行咗5至10分鐘之後呢，就去到一個平原。咁應該個係小平原啦。同學們呢，都喺度稍作休息。咁之後呢，就行一條更加斜嘅路徑。咁上到去上面一嚿大石。咁大石呢，就有3米高左右，差唔多垂直嘅。咁咧就跟隨高年級嘅同學同埋不配老師攀登啦。咁後邊都仲有一啲學生排緊隊爬上去。留意下啦，之前我講過噶啦，馬騮崖中間真正叫攀石攀上去嗰個位呢，係每次只可以一個人逐個排隊，逐個上嘅。跟住佢攀過大石之後呢，回望身後嘅風景嘅時候呢，咁佢就發現3至4名中一嘅學生呢，就喺小平原度食煙。之後呢，佢就冇理再向上行。咁大概1分鐘之後呢，咁佢就聽到有一把男聲呢，大嗌山火。咁就叫啲同學呢，快啲向前行。咁佢再望返轉頭嘅時候呢，已經見到山火呢，從小平原開始蔓延上嚟。咁重點人物又出現咯，亦都係一個重要嘅時刻出現。咁鄭繼文就話呢，當時係一個藍白間衫嘅人呢，喺起火嘅位置附近。當時嘅火勢呢都未算大嘅。從位置上嚟講呢，佢就應該唔係一個最重要嘅位置，因為佢已經上到馬騮崖上面啦，攀登完咗啦。咁但喺時間點上面呢，呢個絕對係重中之重。由冇火到見到人食煙，到1分鐘後起火，有個藍白間衫嘅人喺側邊，火勢當時未大。呢個就係最需要知道嘅核心證據啦。剛剛起火嘅時候，邊個最近個火源？我嘅意思即係話呢，最近起火位置同埋最近起火嘅時間嘅嗰個人。跟住鄭繼文呢，同另一個同學呢，就伸手幫助啲同學呢搬上大石，應該係啱啱上去嗰個位置啦。嗰個位置就可以幫到下嘅，但係中間呢，應該都係好難人幫嘅。咁佢就話當時呢係冇老師喺附近嘅。咁突然間一陣風吹埋嚟，咁火勢呢突然間開始擴大喎。咁佢就話個火呢差唔多燒到有成2米咁高嘅。跟住佢又同其他同學一齊往山頂嘅方向跑。然之後呢，從另一條石級嘅路呢落山，最後沿石級落到山腰呢，就見到大隊嘅屈老師同埋李老師同埋30多名學生。咁一路呢都有其他學生到達嘅，即係仲有人一路爬緊上嚟過去同老師會合啦。咁之後呢，老師就帶領佢哋呢沿住自然教育徑呢，就落返去漁農處管理站嘅位置啊，即係啱啱最初佢哋行山開始個位置。咁法官就問鄭繼文：咁點確定佢哋食煙呢？咁就好簡單，佢就直接話：見到啲學生呢，就將一些東西呢放進口中，之後呢就會有火光啦。咁即係應該點咗煙啦。咁跟住呢，佢就呢啲同學就將啲東西呢放喺個口嗰度，咁然後再攞出來重複數次。咁鄭繼文再補充話呢，佢就應該唔識呢啲學生嘅。估計應該係中一嘅男學生嚟嘅。留意下男學生佢講係。
咁佢就再補充話，唔知道啲同學有冇受傷或者逃走到嘅。咁但係淨係知道佢哋應該係喺隊尾嘅位置。咁佢見到吸煙嘅同學附近呢，就應該冇老師嘅。但係佢知道周志齊老師同埋黃秀明老師呢，應該係喺隊伍嘅後邊。嗱，好明顯佢嘅證供就係話喺起火一刻，藍白間衫嘅同學係最近起火嘅位置嘅。嗱，咁而家藍白間衫嗰位同學證供就係話呢，佢聽到周志齊老師嗌有火快啲走嘅時候呢，佢已經去到小平原同馬路牙中間嘅位置啦。咁但係呢一刻其實唔係起火嗰一刻嚟嘅，由起火一刻到周志齊老師開始救火，其實藍白間衫嘅同學可能已經去咗好遠噶啦，半分鐘可以行到好遠噶啦。如果有1分鐘嘅話，到周志齊老師再嗌有火快啲走嘅時候，佢可能真係已經去咗中間嘅位置。咁同埋我睇過另外一條片呢，叫《山寨探案》，就係講八仙嶺山火事件嘅。咁裡面有2句説話呢，佢就話周志齊有講過嘅，就係點解會有火，邊個玩火。咁佢問邊個玩火，梗係有人喺佢隔離啦，見到啦。咁佢冇問係咪你玩火喎？如果問呢句，即係得1個人啦。如果佢問邊個玩火，即係起碼當時佢見到有2個人喺度啦。咁2個先唔知邊個而係問邊個噶嘛？咁所以當時呢，周志齊老師應該係有同某2個學生或者更多係有交涉，即係有講過嘢，有對話嘅。咁就係因為周志齊老師已經遇難啦，咁所以就冇人證明到係咪下面真係有人同佢對話過。咁所以有人嘅證供呢，係完全冇提過佢見到任何人嘅。我講就係藍白間衫嗰位同學。嗱，佢得4句證供嘅啫。見到火，跟住跑上山，爬上馬騮崖，哮喘發作失足跌咗落火堆。嗱，佢咁嘅講法完全係因為佢唔想俾人知道起火一刻佢係喺起火位置附近，而係見到周志齊老師仲要同佢講過幾句嘢，交涉過。所以我認為佢嘅證供呢係有咁嘅目的嘅，即所謂類似不在場證據或者遠離在場證據，或者叫所謂嘅 cover。咁鄭繼文嘅證供呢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佢基本上係將成個起火前後嘅事情發生呢都講到晒出嚟，所以我哋做總結嘅時候呢，佢嘅證供係真係好重要。好啦，咁鄭繼文嘅證供呢就講到呢度先。嗱，跟住講睇相啦，大家攞定個放大鏡出嚟咯喎。嗱，上次有講到呢，就佢腰側邊有個長方形嘅盒啦，咁有2支白色嘅嘢喺度啦。咁下邊呢，佢就唔似放咗落褲袋嘅，因為呢，佢就現咗出嚟啦。咁即係其實佢呢個長方形嘅盒下邊呢，就有啲人晾住嘅。咁呢個係咩嚟嘅呢？好啦，咁我哋今次就睇呢正面呢幅相啦。好啦，睇睇先，睇唔睇到啲乜嘢？點解又睇唔到？睇唔到啊！攞個放大鏡出嚟啦。好，放大佢先。好啦，望一望先，睇唔睇到啲乜嘢？嗱，如果睇過上一條片嘅人呢，應該呢都開始知道要睇啲咩㗎啦。好啦，但係未睇過嗰啲可能真係未睇到喎。好啦，10倍放大鏡唔夠，再攞個100倍再睇睇佢先。好啦，睇下睇到啲咩先。嗱，應該差唔多睇到㗎啦，係嘛？好啦，可能仲有人未睇到喎。好啦，再攞個1000倍放大鏡再望一望佢先。嗱，好似有啲凸起咗喎，啲藍白間位點解下邊有啲斜斜地歪鬼咗嘅？上面又有啲位歪鬼咗喎。嗱，佢之前呢，就喺李慧玲嘅節目呢，就講過話呢，自己呢肥嘟嘟咁嘅，同李峻明一齊，所以行到咁後。咁呢個係咪肚腩嚟嘅呢？嗱，但係睇個形態又唔似喎，咁有特別嘅形狀嘅，咁似乎有機會真係個腰包嚟嘅喎嚇。好啦，咁我哋畫翻個形狀出嚟先。嗱，咁佢就係應該係帶住偏左邊啦。
咁就係合乎翻我哋上一條片講嗰個長方形都係喺左手邊嘅嗰個長方形嘅盒。好啦，咁我哋睇翻上次張相先。嗱，上面就有個長方形嘅盒啦。咁個腰包會擠啲乜嘢咧？咁係咪會擠啲嘢，即係攞出嚟嘅時候方便啲咧？萬一想做某啲嘢嘅時候，咁又要攞個長方形嘅盒出嚟，又要攞多樣嘢出嚟咁嘅喎，咁係咪會擠個腰包度會方便啲咧？嗱，咁實際上咧，藍白間三嗰位同學咧都承認咗係有帶，即係撻得着嗰嚿嘢啦，同埋個長方形個盒，同埋裡面嗰兩支嘢都有帶上山嘅。只不過佢話放咗喺個背囊裏邊，咁其實而家都係囊噶啦，個腰囊咯，即係國術就叫腰囊係。咁就嗰盒嘢就放喺腰囊上面，咁就都係差唔多噶啦。即係外面同裡面咁都係放喺附近噶啦。嗱，咁喺製作影片期間呢，就好偶然嘅情況之下呢，咁我就睇翻郭 Sir 所講腰囊呢樣嘢，佢就話山上面就只有揾到一個腰囊，就冇學生承認嘅。咁佢就揾翻個腰囊嘅主人。咁啊，實際上我睇翻條片呢，其實佢好似影到兩個腰囊喎。第一張相嗱，而家睇睇啦，大家嗱，而家左手邊呢，有隻手呢，就揸住嗰個，就係一個郭 Sir 就話燒爛晒唔知咩嚟嘅。咁但係好明顯，似乎係一個腰包或者叫腰囊。嗱，右邊呢有條帶一個扣嘅，而左邊都係有條帶一個扣嘅。嗱，我哋睇睇反轉咗之後呢幅相啦，左邊留意下左下角都係有個扣嘅喎。咁呢個係咪腰包呢？但係郭 Sir 當時喺節目話呢個係燒爛晒唔知咩嚟嘅喎。咁我哋再睇翻頭一幅相，而家偏左上面有個梯形，其實嗰個係個背囊嚟嘅喎。嗱，而家再畀個背囊嘅近鏡大家睇睇先。嗱，呢個就係燒爛咗個背囊啦。嗱，咁呢個背囊咧，同而家我頭先剛剛所講嘅腰包咧，其實係差唔多同一個位置棄置嘅喎。咁會唔會同一個人棄置嘅咧？咁我亦都諗緊，究竟呢個背囊同埋呢個腰包其實係咪有藍白間棄置嘅咧？即係呢個係估嘅啫。咁因為個腰包就睇唔到嘅，但係個背囊咧，我都分辨唔到係咪佢嗰個。佢嗰個係一個啡色嘅背囊嚟嘅。嗱，我哋再望一望先。嗱，應該都好難分辨啦。即係佢唯一單扣咯，單扣就似乎係一樣咯，但係其他方面就都唔知係咪同一個。嗱，咁郭 Sir 郭精強就冇話過呢個腰囊裡面咧有冇煙啊、火機同鐵盒嗰啲，佢就冇講過嘅。佢哋話燒爛咗認唔到嘅啫。嗱，咁跟住而家呢幅相呢個咧就真係郭精強阿郭 Sir 話咧係留低咗個腰囊，就係呢個殘骸啦，就燒淨咗少少嘅。咁同埋個扣都係金色嘅，咁同頭先嗰個係完全唔同嘅。咁就佢就話最終證實到係阿譚家發留低，同埋有煙火機同埋有個鐵盒喺度嘅。呢個就佢話係有嘅。咁所以就似乎我覺得係可能冇查到之前燒嗰個腰囊同埋個背囊都就冇查得太多咯，所以就當佢唔係咯。嗱，咁藍白間三嗰位同學咧，佢就話啲煙啊、火機嗰啲咧都係擠喺個背囊裡面。咁我就懷疑佢其實係首先咁個長方形嗰個盒同埋嗰兩支白色嘢就喺個腰包出邊啦。咁為咗方便起見，咁係咪撻得着嗰嚿嘢都擠埋個腰包度，隨時方便攞到出嚟咧？就唔係喺背囊咧？嗱，同埋再印證埋上一段片嘅正宮啦。陳日輝係見到一個溫醫班嘅同學係亮出打火機掃描，然後擠落褲袋嘅。咁係咪好簡單？佢喺個腰包嗰度攞咗呢個撻得着嘅嘢，跟住就放落褲袋，就係咁簡單呢？就畀陳日輝睇到啦。好啦，今日呢段片呢，主要講咗非常之重要嘅正宮，就係鄭繼文嘅正宮啦。咁同埋就有兩個腰包，一個就似乎係應該係藍白間三嘅同學咧帶住嘅。咁另外一個咧唔知係咪同一個啦，就喺火場見到，咁就燒焦晒。咁阿郭 Sir 就話應該係辨認唔到啦。咁而隔離亦都係一個燒焦咗嘅背囊嘅。好啦，咁呢一段片咧，我哋又多咗一塊拼圖咯。嗱，咁雖然我覺得佢又未必
可能係唔係太重要，咁但係令到我哋好多細節位咧都能夠更加清楚。咁下一段片咧應該都係講藍白間三呢位同學噶啦，咁應該都有佢逃走時嘅內容會講啦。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先。咁如果想再繼續追蹤八仙嶺山火真相嘅觀眾就可以追睇我嘅片啦，或者如果方便嘅咧可以加我頻道，咁就可以方便睇下條片啦。好，再見。